跳啊！好跳，跳蹦皮啊！蹦跳啊！蹦蹦跳，我哋。大家幫我俾最熱烈嘅掌聲，今晚嘅嘉賓 Fiona， 多謝你。阿 Fiona 咧係特登喺北京嗰度飛翻嚟，我知道你做緊場。我今晚又走啦。啊！你今晚就走啦？我願你，我願意為你，唔係我願意為你周圍奔波啊！奔波，因為你係關智斌啊！大家快笑下，你做聲即係嚇。當你好忙嘅嗰一排，你唔係叫關智斌，你叫奔波啊！奔波。係啊！今日超級多謝你，同埋我呢首歌咧《南昌街王子》，原來我哋係第一次唱嘅，其實係。其實呢首歌做咗合唱版本之後，第一你已經唔記得咗啦，你唔想再同呢個笑咩啊？笑咩？其實真係你一話唱呢隻歌嘅時候，我就即刻，雖然我好忙，我日日喺度練，因為佢一時又主音，一時又和音，嗰啲分詞都分得好碎，但係仲緊張咩啊？唔係啊！我諗住你今日咁靚，拖多陣間。好。你哋想唔想拖啊？唔好太妒忌，就為你一齊唱。我想講咩？多謝你嘅，因為真係 Fiona 真係好好，我係即係因為我同你認識咧，係其實都有20年，係咪唔好講呢啲？點解？咦，我隻耳仔裏邊都有笑。係喎。我其實認識咗20年，一入行就識你啦。係啊。我而家都44歲啦，你咧？我都40。你我都45喎，係喎，我都喺度撈一撈喎。但係其實我想講話點解？你知唔知點解我願意為你奔波？仲要係我一打電話你就唔應承我啦，真係多謝你嘅呢個。但係不過點解咧？我想聽。因為嗰陣時做咗呢隻《南昌街王子》嘅時候，我哋覺得好應該有一個合唱版本。咁首先點解揾你咧？因為王子要有幾個要剔嘅嘢嘅。第一，佢一定係靚仔啦，我自己剔咗先。係咪好唔自醜啊？第一，佢一定係要有雙眼皮啦。第一，佢一定係靚仔啦。係。但係因為王子係要照顧好多人。係。咁其實我唔知你記唔記得有一次，而唯獨是係呢一次，我係有一次係咪喺你個屋企嘅樓下，我哋2個人食咗一餐飯，傾咗好長嘅偈。你嚇？嗰個偈終於感動到我，你講真係講笑啊！你唔記得啊？邊次啊？得一次啫嘛，同你食飯。呢一次嘅咩？Only one time 啊！嗱，你啲氣好差啊！我仲喺度撈緊，我喺度撈翻出嚟。咁跟住係得我同你咋？係啊。我仲記得個內容。我哋喺度傾事業。係滿沙街啊！我唔記得咩街啦。你都期大家都。咁我哋喺度傾事業，然後我就覺得即係喺嗰一餐嘅晚飯裏邊，你令到我刮目相看。你喺度。咁冇事業心嘅男仔啊嘛。係啊，你喺度同我研究我哋作為一個歌手，作為一個藝人，點樣先可以升值，學多啲嘢。咁壯我真係啊！我差啲以為你想追我啊！可能係咧，接受得嘅咩？咁所以我就揾咗一個好有呢一個，同埋你好有愛心，係真嘅。我覺得佢係一個非常可愛、好 cute、好有愛心嘅一個王子。多謝你，多謝你。所以今日我可以同你一齊唱歌，同大家玩俾大家聽，我真係我覺得我好開心。多謝你呢個機會。同埋我仲好貪心咁樣啊！我仲想同我跳，就話860節你嘅説出口，別3講成日。嗱，呢個留翻下次先。呢個留翻下次先，因為我自己都私心咧，我有一隻歌好想聽，因為我覺得因為我記得你啱啱出道嘅時候咧，你唱呢隻歌，我真係成個都係唱俾我自己聽。你今晚當係唱俾我聽啦，好唔好？呢一首歌首先唔講歌名，我以前細個嘅時候知道詞寫得好，曲寫得好，但係未明白到佢嘅真諦。去到大概35歲之後，我就覺得當初點解咁多人中意呢隻歌？
因為其實大家係好需要一個希望，哪怕呢一個人係好遠，哪怕佢係奇洛李維斯，好似唔識得佢咁樣。終於人大個咗，你會經歷好多高低啊、跌跌撞撞啊。其實我哋要相信嘅就係、無論我哋嘅夢想，無論我哋嘅愛人，我哋中意嘅事業有幾遠都好，我哋都可以達成。而今晚最特別嘅，我今晚就係你嘅 F 小姐。我就係 K 先生，K 先生送俾 Kenny，送俾我今晚嘅 K 先生，送俾大家。奇洛李維斯。